自己去讚下自己，有味真係味，鹹酸菜嗰個香，嗰個酸味就咁樣走翻出嚟。咁食落去之後，你咪唔覺得嗰啲肥豬肉會流啊食啊咁樣。食得夠添。跟住嚟呢間個鹹酸菜，佢哋自己醃嘅。我哋要買個鹹酸菜就要做一個客家炆豬肉。嗱，佢呢只佢哋自己醃嘅，呢啲係啦。呢啲本身係咩菜？白菜。芥菜。芥菜係喎。係啦。鹹酸菜都。自己醃係喺屋企醃定喺鋪頭度？喺鋪頭醃嘅，佢就喺呢度醃嘅。哦。我想揾新鮮嘅菜，然後曬乾少少，跟住然後揾啲鹽再醃下佢。咁你哋個鹹酸菜同出邊嗰啲有咩？哦，冇防腐劑。係啊，天然自己醃咁樣要等佢自己發酵製成先可以醃到咁樣咯。哦。通常兩斤幾菜先醃到1斤。2斤幾先得1斤鹹酸菜。佢用鹽醃奶完咧，跟住佢會啲水分走晒出嚟。即係冇用其他嘢嘅。冇㗎，淨係用鹽咯。水通芥菜。水桶芥菜。水通啊！水通芥菜，係啦。都係街市買嘅啫，係嘛？喺度。佢可以叫貨嘅，可以自己叫翻嚟咧就划算啲咯。即係唔係普通嗰啲芥菜嚟嘅呢只嘅？即係呢隻好食啲咯。佢係咩爽口嗰啲嚟？係啦，爽脆啲。係啦，就咁咯，放啲鹽。即係咪猜到咧？猜勻勻佢就會飆水㗎啦，係啦。我猜咗啲菌先。有猜啲粉先。跟住先再猜啲葉。硬啲㗎嘛。哇！即係搓軟嗰啲先。哦。即係譬如落鹽嘅份量有冇話要幾多？你都係經驗嘅啫。冇啊。冇話特定要幾多嘅。自己睇咗自己睇咯嗬。嗱，佢一層層咁落。咁就唔使再撈㗎啦，就咁擺就得㗎啦。係咁實嘅。等佢自己發酵。要撳實啦，等佢飆水啊！要飆水啊！要佢，你要飆咗啲水先至可以脆㗎。我哋買翻啲靚豬肉，咁咧我今日咧我就留咗啲排骨，嗱排骨嘢煲湯，係啦。咁呢啲嘢係炆嘅，加炆豬肉，係啦，好正。呢啲叫做五花腩，炆豬肉，有肥有瘦嘅。五花腩。係啦，我嚟炆。嗱呢啲炆到咧就唔會柴㗎啦，好滑嘅。真係5層喎。客家炆豬肉之前咪有個客家咩豬肉缽，咁有咩分別啊？唔同，嗰個係直頭係叫做豬肉缽。豬肉缽咧係蒸出嚟嘅，就唔係炆出嚟嘅。豬肉缽係用豆豉啊、果皮啊嗰啲去蒸嘅。咁但係呢個咧就係炆嘅。咁佢裏邊有啲鹹菜啦。嗱個鹹菜咧，佢今日翻嚟好靚嘅。咁點解會變咗咁個樣咧？咁我翻過嚟，我洗好咗之後咧，我去鏟過白鑊鏟過去嘅，等佢出嚟更加香、更加脆口同埋更加好食。有木耳啦。豆卜啦，咁啊最收尾就會落少少芹菜味，咁就等佢香啲。好，我哋而家爆咗個料頭先。料頭都係嗰啲啦，係咪啊？係啦，都係蒜頭啊、乾葱啊咁樣樣啦。咁跟住我哋再落埋個醬料去爆一爆佢。醬料係啲咩嚟嘅？醬料咧就用咗南乳同埋柱侯將蠔油，跟住我哋就落豬肉啦。撈勻佢之後咧，我哋灒酒。等佢香啲，同埋咧就可以將豬肉嗰啲有陣時佢有啲豬騷味啊嗰啲都可以劈走埋佢。咁
而家咧，我哋就要落個鹹菜啦。鹹菜咧，我哋翻嚟除咗殼過去之後，都會落少少嘅白醋落去嘅。點解咧？因為落少白醋香夠酸啊，如果唔係佢唔夠酸嘅。咁我哋食呢個咧就要佢又夠酸啦，又夠甜啦，又有肉味啦。咁每一樣嘢嗰個味道要出嚟都要好鮮明咯。我就落埋木耳、豆卜，搽啲汁出嚟去咩㗎咯？係啦，去炆佢。係啦，撈一撈佢先，落少少嗰個香葉落去，落啲熱水落去炆啦，而家就咁咧就落粒冰糖落去添。咁咧我都中意落翻2滴嘅魚露。魚露係攞嚟做咩？魚露？魚露幫佢調少少味出嚟，等佢出嚟個味更加出咯。落翻少少老抽添。好，落老抽。係啦，俾翻啲色佢，係啦，俾翻色佢，加啲香味，色香味，色都唔香味。少喎。差唔多啦，係因為呢隻老抽嘅色唔係好深色。好，而家就冚蓋，起碼要燜成半個鐘。好味，自己去蘸下自己，有味真係味，因為佢又夠酸，係嘛？又夠又鹹酸菜嗰個香。酸度啊控制得啱啱好，因為豬肉咧佢啱啱好嗰個酸，又唔會太流。個腩度好爽，啲汁好正喎，啲佢汁。腍得嚟爽。所以因為就係呢個醋嘅作用咯，就係啦，我覺得呢個豆卜仲正，係啊晒索晒味。味。係啊，佢啱啱好有啲豬肉嘅香味啦，又有酸酸地嘅味。我哋買其他魚，咩冇骨魚啊？佢哋呢個咧就自己拖艇啊，自己翻個拖艇，點樣拖艇？佢自己有拖艇拖翻嚟嘅呢啲魚咧，即係佢哋自己會出去鐮魚，鐮咗之後咧，鐮到乜嘢就翻乜嘢咁樣咯。哦，即係唔係去攞貨，係自己捉嘅。係啦，冇錯啦。我有一份係咩魚呢？青筋，今日我哋做一個無骨魚蒸蛋嘅用去做，青筋。係啦。呢個蒸蛋係我哋將啲魚翻嚟煎咗，即係起骨再去蒸。因為呢個咧就係有啲小朋友啊，或者老人家咧唔識食魚啊，或者佢唔叻啊，咁我哋起咗之後咁樣蒸，佢又可以食到蛋，又可以食到魚，咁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嘅。尤其啲老人家咧，而家咧冇晒牙嗰啲咧，你妹都妹唔到。所以你頭先挑骨喺度。係啦。啲魚係全部整碎咗㗎係嘛？唔係，佢一條條嘅，咁佢有個肚嗰度咧，有啲魚咧就起唔到，就要唯有就嗰啲碎嗰啲，即係碎啲擺面。擺埋面啦。下邊嗰條。個底就係一條條嘅。好幸福嘅感覺。係咯，要拆骨。已經拆晒骨咯。嗯，中意食魚，呢隻魚好香啊！好似紅衫魚味喎，係咪啊？因為青筋，青筋啊，煎香咗再好去。香啊！紅衫魚嗰個魚味咧，應該佢香啲，係仲香，佢仲要香啲，因為點解紅衫魚嗰個咧係熟啲嘅，咁佢係清香嘅，同埋佢就算我哋要嚟滾湯咧，要攞湯咧，紅衫魚同佢都唔同味嘅，就佢甜啲，仲要，所以我就會揾佢。青佢個筋味濃味過紅衫魚，同埋係有嚼口啲。係啦，係啦。其實呢個好啊，老少咸魚啊，即係呢老少平安啊！呢個咧就即係而家喺市面，我諗你都係食唔到嘅，喺食肆裏邊係食唔到。呢個咧係啲野生嘅菌類。咁佢有呢個呢個黃色嘅喎，黃色呢個咧係嗰個雞油菌，咁就有個牛肝菌，有個青頭菌。綠色嘅。青頭菌啊嘛有毒㗎。唔係，呢個冇毒嘅，呢個係青頭菌，佢有名嘅，所以個頭我知，真係青咁你因為嘅。通常話五顏六色就唔好亂食嘛。唔係，呢個我哋食過㗎啦。
係咪係啊，啊？琴晚都食緊啊。仲在生證明冇毒。係啦，嗱呢個松茸啦，松茸松茸咧今晚我就唔炒嘅，今晚生片出嚟俾你哋食。生片，係啦，呢個青頭棍唔好同我爭下，我留翻食啊，係我食㗎咋青頭棍。我想變翻啊嘛，我係想變變咩話？我想變變啫。咩啊？聽唔到喎。青頭仔啊！希望佢想變啫，唔係真嘅，係想變啫，變啊變。想變啊嘛係啦，有啲菌好食，佢爽脆啊，係好食，好爽同埋好啊！香啊！我哋處理呢啲野菌係咪有啲步驟啊？係啦，因為佢如果你做得唔好咧，佢就水汪汪嘅出嚟。咁我哋必須咧洗完之後切咗片，咁咧就喺個鑊度慢慢去學翻乾佢，將佢嗰啲水咧收一收佢啦，收之後咧佢就會出嚟會爽脆啲。哦，即係學即係咩？即係整白乾。鑊去炒咯，白鑊慢慢去炒，炒乾係啦，將佢啲水去炒乾佢咯。呢個都功夫要做喎，其實即係係啊，唔唔係話你想食就容易食嘢，有好多人唔知道咧，就一係就走去飛水，咁咧即係淥熟飛完水係啦，飛完水就走去炒，所以咧啲菌出嚟咧就唔爽脆就水嘅，汪汪同埋水汪汪嘅係啦。今日炒呢個咧就用豬油炒。哦豬油啊！你不嬲係啦儲一堆喺度㗎，定買㗎？唔係啊，我啱啱阿嫂啱啱炸咗豬油，我話醒目喎，即刻問佢攞，唔使自己做啊嘛。有冇得買㗎條豬油？冇唔知有可能會有嘅，但係就唔知喺邊度買。葱蓉豬肉，咁咧有陣時咧，你都驚佢有陣時有少少甩味嘅，就先落咗個糖先。咩叫甩味？佢澀澀地嘅，驚有啲。哦，咁又落鹽，即係有先後喎，唔係係啦。一齊放。撈勻之後咧，落青椒。因為青椒咧，佢呢啲唔使兜到咁熟，佢生生地都食得嘅，因為佢如果拉到好熟咧，佢又唔挺啊出嚟。咁啊，而家落少少蠔油，得啦，青椒熟啦，聞到青椒個香味啦。但我覺得菇係脆，好脆喎。係啊，係咪爽脆？係啊。嗰個香咗個豬油味，跟住個豬油嗰啲飲肉味喺度，香係啊香我覺得佢嗰啲油多咧，就令到成件事真係好似靚話喎係啊冇咁排頭頭啊！佢係啊有一個真係佢原來個菇個味又脆喎。好食啊！呢個菇。